呢度30㗎嚇，冇開咁快啦，有泵啊，慢啲啦，慢啲啦。好，前邊轉右打右燈，睇後鏡 shoulder check， 慢慢側過嚟。有冇停牌啊？有就先停個燈補翻上，停定，停數3秒，裡面睇有冇人啊？冇，側個車頭再停一停睇車先，唔好咁急。左邊睇車，右邊睇有冇30限速牌有冇啊？有 shoulder check， 再睇咗先再走，唔好咁急啊！好啦，跟住就30啦，係咪？再行前邊轉右，前邊係咪一個環島啊？誰先在環島，誰先行？裡面睇一睇，裡面睇個單車點行先，睇單車點行先。好啦，佢唔掃得出，望右邊啊，望遠啲，望遠啲，有冇30啊？冇就行啦。好啦，關燈繼續行。前邊係轉右啦，呢個係冇停牌嘅右轉，係咪？好 shoulder check， 好啦，即係你有路權啦。咁啊到路口之前慢啲啦，再 shoulder check， 睇後邊有冇30啊？冇。跟住回直睇後鏡咪得咯，咁咪3種唔同嘅右轉咯。好啦，嗱轉埋呢種啦，有停牌右轉，打右燈。好啦，停一停，兩邊睇有冇人啊？冇。好，上少少，側少少車頭，啱啦。左邊睇有冇車，右邊睇有冇嘥，有冇嘥啊？有冇30限速牌啊？有。好 shoulder check， 再睇咗，安唔安全？安全就走啦，即係練好呢4種。轉彎2個有停牌，一個係冇停牌，一個係環島嘅右轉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練左轉，跟住打左燈。對面有冇車啊？冇。咁我哋有冇停牌啊？冇。人過路駁，望左邊啦。人過咗路駁未啊？轉過去，係啦。跟住再回直，再轉左打左燈。咁我哋有冇停牌啊？冇。兩邊有冇停牌啊？冇。兩邊有冇停牌啊？有。咁我哋行先啦。我哋轉左人過路駁，轉過去。所以先喺小區行咧，就先確定路權啊嘛。即係你先確定有冇停牌先。好啦，我哋又係轉左，係轉左嚇。有冇停牌啊？冇，係咪？咁啊，我哋冇嗰兩邊就有噶啦。所以咧冇停牌，對面冇車，左邊冇人，人過路駁轉過去。你唔好睇右邊嗰部車啊嚇。人過路駁轉過，有冇30啊？有。係。好啦，我哋環島嘅左轉試一試，打左燈。裏面睇睇誰先在環島，誰先行。好，跟住就望左邊轉過，你入咗環島啦，就你行先啦。望遠啲，望遠啲，輕輕回。係啦，直行。好啦，直行。係。咁我哋又對比一下有停牌嘅左轉咯喎，轉左。咁前面有冇停牌啊？有，使唔使停啊？要，咁就停咯。停定先啊。係兩邊睇乜嘢㗎？睇有冇人。3秒啦，係咪？直上車頭啦，左轉係直車頭上，再嚟睇睇有冇車，唔使急啊 ，William， 唔使急啊，有冇車啊？冇，左邊冇人過馬路，冇人過路駁打軚盤，有冇30限速啊？有。輕輕回。有個泵啦，過嘅時候咧就唔好踩油。呢個係有停牌嘅左轉，即係一停兩面睇人就直車頭上，兩面睇車。人過路駁打軚盤。好，再嚟一條對比一下啦。前面係冇停牌係咪？我轉左，所以到路口先確定有冇停牌先。咁對頭有冇車啊？冇。左邊有冇人啊？有。比較遠啲，上少少先。人到路駁再判斷佢。人到路駁喺度啦，先嚟判斷佢。就等佢咯，係咪？跟住佢行咗 shoulder check， 睇左邊冇人就走啦，冇錯啦。即係咧，你要人到路駁再判斷佢到咗未，佢到你咪停低咯。好啦，再嚟一次啦，前面轉左，對頭有冇車啊？冇。好啦，左邊有冇人啊？喺左邊。冇。咁咪人過路駁，望遠啲，望遠啲。係，有冇30啊？冇。咁咪行得咯。我哋清楚之後，而家就左右綜合啦。而家轉左下，直上車頭啊，左轉直車頭，兩面睇下有冇車，冇車就shoulder check，睇下有冇限速啊？有。
我哋而家係綜合嚟轉啦嚇，有冇泵啊？有，好啦，行啦。而家係左右轉綜合啦嚇。咁就開30啦。好嗱，我哋前面轉右入後巷打右燈，相當於冇停牌右轉呢度啊，就喺度啦。蘇得出轉右後巷開幾多啊？20。係啦，後巷啦，行啦，就開20啦，唔好快啦。呢個叫即係話後巷就20啦嚇。咁頭先我哋就練咗左轉右轉基本功咧，而家就係全部將佢綜合一下嚇。咁我哋前邊咧係轉左就翻考場啦，如果我哋唔轉左，我哋轉右打右燈。嗱，你喺溫西練過，你知㗎，出後巷要點樣啊？要停定。停定係。所以你要停定先啦。停定咗未啊？停定。有冇人啊？有車。先睇人先。冇人。冇人再上去睇車，再上去睇車而家。好。左睇車先，右睇 shoulder check， 再睇左安唔安全？安全就轉，係啦。跟住有冇30啊？冇就慢啲啦，大家讓一讓係咪？好，停一停得啦，停一停得，你唔使避嘅，停一停佢係，跟住就夠位啦。而家係啦，好啦，前邊轉右啊，環島右轉點轉㗎？你話俾我知。邊個先到？係啦，先到先行。兩面睇一睇係咪？我跟住 shoulder check 啦，係啦 shoulder check， 係啦，啱啦，好靚啊！個軚盤唔好抽得咁大啊，抽得急個頭有啲嚇。個軚盤抽慢啲，你望住條路段轉得㗎。個軚盤抽得有啲急啊。好啦，前面轉左，呢啲環島嘅轉彎望遠啲，你個軚盤就唔會抽得咁急㗎啦。兩面睇一睇。係咪到我哋下？係呢度啦，到3點鐘方向，望住嗰邊，望遠啲，望遠啲。係輕輕，有冇30啊？有。慢慢輕輕，好靚啦。好啦，轉右啦，打燈。咁有冇停牌啊？有。咁咪先停定咯。停牌停定係睇乜嘢㗎？有冇人？係啦，醒目啦，跟住側少少車頭。再停一停，睇乜嘢㗎？而家睇車啦，左睇右睇，右邊有冇30啊？冇，shoulder check，再睇左，安唔安全啊？安全就轉，冇30啦，係咪？冇，咪得咯。好，一回直睇後鏡就走啦。